喂，哎 ，OK， 嚟，哇，即係好烈啦，好烈啦！喂，嗱，呢啲咁嘅 party 啊，邊個少得我㗎嘛？睇下有好嘢食，你就見到我㗎啦嚇。多謝滔哥，多謝滔哥，帶見我，喂，食好嘢。係啊，尤其是你知我牛魔王嚟㗎嘛，係嘛？食牛肉添，係嘛？知道啦，食牛肉呢樣嘢咧就係我可以話真係我最為食㗎嘛，食牛肉啊嘛。係啊，呢啲咁嘅大 party， 以食為天啊！啊，呢啲大 party 梗係少唔到我哋㗎啦。喂，睇下個部分都有喺度啊，財爺，你睇下，哎呀，正啊！哇，呢度係咩節日啊？哦，冇啊，今晚咧啱啱咧就有一個燒烤晚會，咁你知啊，呢啲 party 啊，梗係一定係唔少得㗎啦，係嘛？一定啊，聞到啲味道都要嚟㗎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呢啲每年都有一次㗎，我嚟咗10幾年㗎啦已經啊。不過呢頂唔好攞喎，綠綠地色喎呢頂。啊，紅色啦，紅當當。係啊，好，再去。而家呢個場好旺喎，我諗真係咧就中意食㗎，話咧嚇。香港人啊，中意食㗎，有得有好嘢食嘅地方咧就個個都湧到去㗎啦。係啊，望下先嚇，有得食啊！睇下有咩好嘢食？有咩好嘢食啊？牛嚟㗎喎，紅酒添啊，係嘛？紅酒牛啊，咁靚嘅隻色。喂，個色幾靚嘅，俾個兜正啊！呢啲嚿，你睇啲肉幾靚。哇！你睇喂，你睇啲肉幾靚，你睇下。哇！藍夾馬咯。喂，OK， 多謝。好玩啊！咪嚟啊！好味，真係好味。係啊，佢嗰個條粉全部啊嘛。係咯，喂，可以。識luôn là呢間，呢間就 Hunter。係。Hunter 食咩㗎？都係牛肉喎。點解呢度全部都係牛嘅？哦，因為今晚嘅主辦單位咧就係牛肉協會啊嘛。哦。咁所以咧佢咧全部咧由啲供應商去贊助嘅，冇得頂啊！全部都係拎晒啲家當出嚟啊！香港咧，即係全世界嘅美食都輸入嚟，係，所以香港人好有口福啊！最靚嘅食材哦，全球最靚嘅食材啊！都希望喺香港係，同埋仲有啊飲品啊各方面咧都係有大把贊助商試食啊！真係呢個 function 好緊要㗎，每年都有一次㗎。哦，啊個個咧戴晒牛仔帽啊，有啲啊着咗牛仔靴啊，牛仔褲咁啊嚇，哇！做晒牛郎啊！喂，滔哥啊，係，其實咁嘅盛會咧，如果香港政府再做大啲宣傳，應該冇得頂喎。係啊，因為點咧？幾十萬人嚟喎。因為你想做旺個市嚟講咧，就而家香港咧，你已經做緊呢一樣嘢咧，就係上次咧就已經係搞緊美酒佳肴啊。係啊，但係美酒佳肴入邊咧，據我所知咧，都大部分都係做酒多嘅。係啊，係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能夠配合今晚咁嘅場面去做咧，嗰啲哇，嗰啲火真係，係真依都冇得頂啊！真係呢啲啊，咁啊應該真係要同埋嗰啲一路行，嗰啲肉類批發商啊，嗰啲係嘛一齊搞咧就哇，咁嗰個效果咧就更加好啊！全世界最靚嘅牛肉喺晒度啊！係啊，冇錯啦，係。啊，多謝你，多謝你，OK，好。嚟入去，我入去黐啲嘢食先，入去黐啲嘢食先。哎呀，我幫你。OK， 有咩好介紹？牛小排啦。係啊，我哋阿食神滔哥嚟試下。梗係要試下。係啊，多謝。韓國牛小排好出名喎。係啊，一定要試。試下豬柳啊。豬柳，係好啊。OK，thank you。啊，咁使唔使即場試下？即場啊，嚟啊！哎呀，正！哇，淋得玩啊！冇得頂，冇得頂，肉質好好。
唔係，我想豉油唔淋汁嘅。豉油唔淋汁嘅，好。唔係邊隻？豬柳啊，唔淋汁㗎。嚟講口嗰個咪係啦，係嘛？好。係。OK。係。最粗魯嘅食法就係落手嚟啊！好正。冇得頂啊，係嘛？得啊，好。豬柳啊，豬柳嚟嘅。豬柳。啊。我哋試多啲，唔好意思，咁多位。哇 ，OK。大昌河。係啊，你大昌河。開晒。OK。前面大把好嘢食。